咧係麥海晴嘅小提琴表演喎，咁佢就翻屋企咧揾件好靚嘅衫，但係發生咗一件事喎，唔知發生咗咩事咧？今日係我小提琴表演，唔知着咩衫呢？等我入房查下。咦，嗰盒咩嚟㗎？等我過去睇下先。原來嗰個係個音樂盒嚟嘅，咁多層嘅。等我試下有冇音樂先。原來有聲音嘅，等我試下上面先。原來啲音樂咁好聽嘅，等我扭多幾下先。晴晴，你又話小提琴表演嘅，就嚟遲到啦，仲唔快啲？啊，係喎，我聽到陶醉得滯添，而家就嚟遲到啦。希望各位觀眾好似我一樣有一個愉快同埋陶醉嘅晚上。